この番組はホラースポンサーの健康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大家好，又係阿 Sam 啦，好歡迎大家今日同我一齊嚟到三軍外展中心打Outdoor啊！咁呢個場啊，計一計啊，可能都有10年冇嚟過啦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就同 EAG 一齊搞咗場 Outdoor game 嚟到呢個場地裏面打。另外啊，今次都有幾個頻道嘅新嘗試啊。第一樣咧就係借咗迪叔之 Saddleback 嘅 TAC41狙擊槍嚟玩啊。而 BB 彈咧，今次就用咗 TBRM 0.43 gram 嘅 BB 彈。咁我自己嘅感觀就係呢啲槍非常之好，不過我自己玩落咧體感上就唔係太舒服嘅。唔知大家有冇成日都上 YouTube 睇一啲外國嘅狙擊手 Airsoft YouTuber， 見到佢哋啊成日話打到好遠咁樣啊，都有個中景喺度。但係好老實講啊，香港嘅場地啊普遍都係比較多草，同外國嘅場地咧好空曠嘅比較唔同噶。咁如果揸手拉狙逐發打出去嘅話咧，好多時啊就會如畫面所見啊，俾中間啲草啊擋到，影響咗飛行彈道，最終粒彈都唔知飛咗去邊啊！咁所以呢度奉勸啊，如果你啱啱開始接觸 Outdoor 嘅話咧，請你唔好考慮狙擊槍，呢個係我哋20幾年嚟每逢新手都係咁樣建議噶啦。咁第二樣新嘗試咧就係我增加咗呢個360鏡頭啊！咁今日大家可以睇下個畫面啊，我自己覺得效果就唔錯嘅。另外啊，俾多個建議初接觸 Outdoor 嘅朋友啊，咁今日咧我就用咗一啲太陽眼鏡嘅防護鏡，但係呢種鏡咧入到叢林地區啊，因為暗嘅關係咧，會睇嘢更加唔清楚啊！咁所以借呢個機會提翻各位，如果打叢林戰嘅話，記得換翻透明鏡片啦。咁其實關於 Outdoor 同埋玩狙擊槍咧，都仲有好多嘢想講嘅，不過講埋實在太長啦。咁其餘嘅嘢咧，我會嘗試喺過幾日開個直播，同大家一路打機一路討論下嘅。咁今日就唔講咁多住，我哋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嚟開 game 啦！Oh yes, nice 打隻。點解咁厚啊？大家呢咁前危內。我打3個喺前面。你咯，翻入去再嚟個咯。哇！我已經打2隻鴿啦，已經。啱咯，勁咯。呵，打咗。仲有隻匿咗右邊嘅。哎，死！ Let's go。Let's go。呢度啊？哇，已經有咯喎，屌！唔係行，再行，再過去，黐線！過河，我吸翻你先。喂，過啲過嚟啊 ！Kevin 等埋。我挨咗，我去左邊。哇，好撚慢火屌！喺左手邊喎，見到。
打咗，左邊喂，出呢個紅磚，出呢個紅磚得唔得？可以啊。正面嗰個打咗，機槍出唔出？唔好嗌，唔好企咁高，快跑可以。仲有唔得，打唔到。屌！兩個翻緊去，你冚唔冚到嗰度？打咗隻，仲有一隻。等hold住唔好喐。冇地㗎我。死！唉。No！ 喂！冇膽。Sam，你有冇手槍啊？冇啊，自己收檔啦。仆街，繼續撈蛋。誒有鞋喎，得咯，靠過去先。我着拖鞋嘅，梗係有啦。跑啊！跳過嚟，係啦，啱，快上。咦？佢哋唔呢邊啊，我哋要爬前啲啊。我要啦，最少。等陣先，冇喐。有人，呢邊有人。正面有人。死！死人出！係啊，死晒啦！上咗去喎。嗰邊冇上嚟啊，山頭啊！黐撚線啊！上面有冇啲電槍嗰啲可以幫拖啊？我啲追啊！啲追唔好搞啦！
喂，有人衝緊過嚟啊 ！Evan 衝咗上嚟啊！喺個插底度。有人衝緊過嚟啦，睇住啊！衝晒啦，衝晒過嚟啦，衝晒過嚟啦！喂，食！咁另外呢度俾多個建議初玩Outdoor嘅朋友啊，就係你身上面嘅裝備啊，都記得確保係可以扣得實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唉，跌錢咯。咁如果近期有朋友睇完條片呢，都會去三軍打嘅話呢，都可以認下呢個位，睇下你可唔可以尋到寶啦。阿月。Oh yes, nice.屌！死！唉，都係唔夠佢呢啲嚟。fit。得死！唉，死咯！
好撚驚啊，大佬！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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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屌！死啊！唔好打啊！死啊！死啊！耶！打咗一隻，可以收工啦嚇。